我哋今日行啊大帽山，有老牌沿住都有㗎。郊野公園啊，就經田夫仔、大棠，然後就去元朗食午餐。呢度就係起點啦。呢啲山路比我哋去旅行嗰啲差好遠喎，不過都係樓梯。向上向上，一味向上。回頭望一望，幾斜，又嚟樓梯啦。望落去就係大欖涌隧道啦。你突然間改變晒，有兩個。係啊，又落樓梯啦，開始。咁我咪拉尾咪同嗰啲人解釋咯，我話站喺佢哋而家。呢個水塘嘅引水道經過大欖涌水塘。收唔到，收唔到，收唔到。哇！呢個好嘈喎。呢個大欖隧道嘅入口啦，我哋喺大欖隧道隔離嗰度上，呢度就係大欖隧道入口啦。我哋就喺大欖隧道側邊嗰條路去。呢度影得仲清楚，佢哋喺前面行。呢條就係大欖隧道啦。我哋而家就喺大欖隧道頂㗎啦。喺我前面一批，後邊又一批，我就喺中間。呢度係最近大欖涌啦，隧道啦，入口。而家我已經喺大欖隧道後邊開始。今日居然有太陽添。嗱，我哋而家喺大欖隧道後邊㗎啦。喺呢度開始小休。琴晚啊嘛，沙頭角香腸啊，厲害啦！我中意咧放落隻手指度。又開始行啦。你冇身份證，佢老人證啦。喺呢度可以落到去嘅就係河背水塘啦。你邊有個手嗰度殺嚟㗎啦都。係啊，半個鐘。我哋落田夫仔係嘛？我哋唔係行呢度，唔係去田夫仔喎。我哋係行元荃古道去大棠，即係然後跟住去元朗。我哋去大棠。我就過嚟喺火炭接你，火炭站啊。哦，嚟到呢度一架空地嘅喎，喺度小休啦。由呢度木湖至坳頭嘅大欖涌水塘嘅輸水道喎，哇，好勁啊！你睇啲水，睇聲，好犀利。一路係咁去大江。陣間我哋由呢條路去大棠，暫時咧就喺呢度小休。正話有好多隊人喺度嘅。
而家已經走咗一隊啦，剩翻我哋喺度。就係呢條路啦。開始行啦，我哋而家係行喺黃泥墩村大棠巴士站，就完全古道就唔係去啦。可以咁講啦。可以咁講啦，以前都係詩嘅。我哋而家行落去白公坳啊。金世嗰啲，點解有啲樣都做得冇咩壞處啊？好簡單。5點幾6點啊！哇，黑晒。驚係。而家一樣係當香港人，但係佢大陸呢有大陸出世咗個，哇！我哋咁扯氣都影啊！成功，好嘢！好喺白公坳嗰度稍事休息。我呢度小優惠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哇！仲有半個鐘頭就到啦。我哋而家就喺白公坳嗰度落去。哇！啲樓梯又睇唔到尾咁滯。喺白公坳嗰度望返轉頭，正話我哋就喺嗰度嚟㗎啦。沿途有呢啲咁嘅草，好鬼靚啊！睇嚟。我而家行到最尾啦。除咗嗰班單車友之外，哇！啲綠色幾靚。哇！好涼爽啊呢度，樹林又開始落啦，又喺度稍事休息。哇！呢個地方都幾大。冇錯啦。始終我哋聽開啲係我哋香港嘅。唔知龍眼咧，荔枝嚟嘅呢啲啊！哇！有棵大樹菠蘿啊，好靚喎咧！我哋去到巴士站喺呢度即係食落去。哦，呢度都有大把。啊，你睇幾多個？呢個就係大棠荔枝園啊！我都未嚟過。我哋喺嗰度出返去㗎喇。從另外一個角度，呢個大棠荔枝都幾靚。原來呢度就係大棠荔枝山莊啊！呢度小休同埋等車。咁我哋今日嗰個行程就差唔多啦。好啊，出土啦！喺度有啲圖添啊！呢個就係士多啤梨園啦。但係啲士多啤梨都唔係好多喺度。
我哋喺大棠山路搭機落哦，有車嚟啦！我哋開始搭車入去元朗。今日嘅行程到此為止。